Hello，中一級嘅同學仔，大家好，我係陳 Sir。今日呢一堂數學 online 堂會講一個主題，就係化簡多項式。咁大家可以攞出你哋嘅數學筆記簿，然之後寫低標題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咩嘢叫做化簡多項式呢？咁之前嘅課堂呢，我哋已經同大家講咗，多項式其實就係將唔同嘅單項式加埋一齊。咁舉一個例子，4a 二次方加3a 加5a 加6a， 再加多個數字7。好啦，咁呢一條式多項式總共有幾多個項呢？答案就係5個項啦。咁但係有冇同學仔發現到，其實呢5個項呢係可以縮做少啲嘅數目嘅喎，令到成件事方便啲啦。畀大家5秒嘅時間，冇錯啦。我哋見到當中其實 A 呢一啲項呢係可以將佢合併嘅。咁今日我哋呢一個化簡多項式嘅工作呢，其實就係將一啲睇落好長嘅多項式，原來佢只係未寫到最精簡嘅步驟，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合併啦。咁點解可以合併呢？就同我哋跟住落嚟講嘅嘢有關咯。因為佢哋都係同類項。大家寫低佢啦，亦都要記住多項式入面只有同類項先至可以進行合併嘅動作。咁順便講埋呢條式會變咗做乜嘢？呢條式呢就會變咗做4a 二次加14a 再加7啦。成件事係咪簡單咗好多呢？如果大家都寫完冇問題嘅話呢，我哋又睇下下面有個重點要大家留意啊。咁啊，同類項個定義係乜嘢呢？提返大家就係變數同埋指數都要一樣嘅。咁我哋褪落少少，咩意思呢？舉個例子。5a 同埋9a，諗下佢係咪同類項嘅喎？佢哋係同類項，點解呢？因為第一個條件，佢哋嘅變數都係 a 一樣嘅。第二個條件，佢哋嘅指數都係幾多呢？我哋話就咁一個變數。右上角冇寫任何數字嘅，其實就係一次方嚟嘅。咁所以佢哋嘅指數都係一樣啦。咁舉一個唔係同類項嘅例子，3a 二次同埋3a，佢哋唔係同類項啦。點解呢？佢哋嘅變數雖然一樣，但係個次數呢，個指數呢就唔一樣啦。一個係 a 嘅二次方，一個係 a，所以佢哋係另外一種叫異類項。咁大家寫低佢啦，冇問題呢。我哋就望下第三個，呢個亦都係非常重要。自己寫低非常重要嘅一個提醒啊，溫馨提示。點解我哋話非常重要呢？陣間講一啲錯嘅例子呢，你哋就知道啦。
只有同類項嘅係數可以加減。咩叫同類項嘅係數呢？其實我哋之前學過㗎。所謂嘅係數，其實係講緊數字嘅邊一部分呢？7a 三次方個3呢，我哋就會話係個指數啦。然後個係數就係變數前面嗰個數字，喺呢個情況就係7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下低嘅例子。第一個例題，3x 加5x 係可以等於8x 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3x 同5x 佢兩個係同類項啦。好啦，咁但係有好多同學仔呢，如果唔熟悉嘅話，就有機會犯以下嘅錯誤啦。第二個步驟，第二題，3x 二次方加5x 並不等於8x 嘅。點解呢？一個好重要嘅原因，大家寫低佢啦。因為3x 二次方同5x 佢哋不是同類項，記住係不是同類項，因為佢哋嘅指數係唔一樣噶。一個二次方，一個一次方。好，上面寫完嘅，我哋再褪落少少。跟住我哋呢，我哋舉一個反例畀大家啦，亦都係好多時會喺功課啦，甚至乎測驗會出現嘅錯誤啦。第一個反例，7x 嘅三次方減2x 嘅三次方等於5啊。咁點解會寫咗5呢？因為有啲同學仔，咁大家一路寫嘅時候就一路聽啦。點解會寫咗5呢？就係好多同學仔會當咗係x 三次減 x 三次，咁但係問題係個 x 三次唔會消失嘅喎。咁我哋打一個好簡單嘅比喻啦。如果我當 x 三次係一個蘋果，咁7x 三次就好似7個蘋果減咗2x 三次，即係減咗2個蘋果。咁個答案應該係乜嘢？個答案應該係等於5個蘋果，而唔係等於5噶嘛。我相信冇人會當5同埋5個蘋果係同一個答案嘅，係咪？咁呢一題正確嘅答案應該係乜嘢呢？寫低佢啦。正確嘅答案應該係5x 嘅三次方。記住，呢一種減數係唔會令到個變數消失咗嘅。好啦，我哋再褪落去。第二個反例係乜嘢呢？即係我哋所講嘅反面教材啦。常見錯誤係乜嘢呢？4a 嘅四次方加 2a 嘅四次方。好啦，第一個步驟，佢將佢變做6a 嘅四次方，呢個絕對冇問題啦。就唔會好似上面嗰個咁樣嗰個變數消失咗。咁但係去到下低啦，有啲同學仔去到呢一步呢，就覺得佢仲可以化簡啊。咁呢個時候就大鑊啦。佢覺得個6可以乘埋個4，咁就會變咗做乜嘢呢？就會寫咗做24a。咁點解呢個係錯呢？個指數佢形容緊嘅係乜嘢啊？個4寫喺右上角，寫喺指數呢個位置，佢係形容緊有4個 a 乘埋一齊 ，a 乘 a 乘 a 乘 a。咁指數同埋係數係兩個完全獨立嘅東西，唔會互相影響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將個指數乘咗去係數呢，咁就會做錯啦。正確答案
其實喺第一步咧已經計到，唔需要再計落去。呢個已經係正確答案，大家喺你嘅筆記簿嗰度 mark 低佢啦。好，如果大家都寫完嘅話咧，我哋就繼續做一啲練習。咁我會畀一啲化簡多項式嘅題目畀你哋。第一題，大家抄低佢題目啦。-3加 9x 減2減 4x。第二題，我哋留返啲空位畀你做 A part 嗰度。第二題難少少，-3x 減 7x2 加4加 8x 減 2x 嘅2次方。好啦，喺呢一度咧，我會畀大約2分鐘左右嘅時間畀你哋完成呢兩條題目。好，時間都差唔多啦。A 個題，記住做呢一啲化簡多項式嘅第一步，永遠都係先揾同類項出嚟。咁我哋見到有常數啦，包括-3同埋-2，仲有 x 項，即係 x 係一次方嘅數項，包括正九 x 同埋-4x。咁我哋就調一調啲次序啦。我哋將同類項擺埋一齊，等佢哋黐住大家。咁做呢啲題目嘅時候，小心個正負號，佢哋係會跟住嗰個數項㗎。咁所以 A 題嘅答案係乜嘢咧？就係5x 減5啦。冇問題嘅，我哋就對埋 boy 個題。boy 咧見到有好多個數項啦，係咪？咁我睇落好似好複雜，咁當然係有少少難度嘅。咁我哋先揾下有邊啲同類項。咁我哋可以由
次數最高嘅開始。咁多個數項面，次數最高嘅係幾多呢？就係2啦。咁我哋見到有兩個二次方，第一個-7x 二次方，第二個-2x 二次方。下一步就係 x 項啦，即係 x 係一次方嘅數項，有啲咩呢？有-3x，有+8x，最尾仲有一個常數項4。咁我哋可以將同類項化簡啦。-7再減2，咁即係佢會變做-9。然之後-3加8就會變咗做正5。最尾4嗰度得佢一個啫。咁呢個時候就係正確嘅答案啦，唔需要再做化簡，因為佢已經係完成咗化簡嘅多項式啦。去到呢度有冇同學仔唔明白？冇唔明白嘅話，我哋做多少少練習。畀條 C 題畀大家做啦。-8y 減5y 二次加5減7y 二次再加30y。好，用大概1分半鐘嘅時間同我完成 C 呢一題。好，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對下答案。有咩同類項呢？咁我哋由次數最高嘅開始睇，咁見到 y 二次方啦。咁我哋調一調項，寫返-5y 二次減7y 二次方。呢度應該問題唔大啦。然之後下一個就寫 y 嘅一次方-8y 加30y。最尾仲有一個常數項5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思考一下。-5減7係幾多呢？然之後呢度我哋都可以咁樣寫啦。-8
加30又會係幾多呢？當然有啲同學仔可能計得比較快，或者做到呢個心算嘅，咁就會寫到下步-12嘅 y2次方。咁-8加30計到-22啦，即係減22y 再加5啦。咁呢一個已經係最終嘅答案，冇得再去化簡嘅啦。去到呢度有冇同學仔有問題？冇嘅話，做多一條，等大家寫埋先。D part 今次呢就唔係淨係用一個變數啦，跟住寫低個題目-2x 減3pq 加5x 再加4個QP。咁睇下，畀大家1分鐘嘅時間，可唔可以揾到同類項，並且成功完成呢一個化簡多項式嘅動作啦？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哋睇一睇點樣做啦。咁我相信大家感到最大疑惑嘅就係 PQ 同埋 QP 佢哋係咪同類項呢？咁呢個時候就開估啦。佢哋 PQ 同埋 PQ 呢，我哋會當佢係同類項嘅。點解呢？因為 PQ 同埋 QP 佢哋只不過係調轉咗乘數嘅次序。我哋話 P 乘 Q 其實係等於 Q 乘 P 㗎。舉個例子，2乘3等於3乘2，4乘5亦都等於5乘4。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呢，佢哋調轉咗寫，但係都係喺一個單項式入面嘅，我哋就會叫佢做同類項啦。咁我哋先將 x 呢個同類項抽出嚟，-2x 加5x，咁後面點算呢？只需要確保你兩個都寫 PQ，或者兩個都寫 QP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我哋而家揀其中一個，就兩個都寫 PQ，咁啊寫減3pq 加4pq。好啦，咁-2x 加5x可以做返頭先嘅動作，就係畀個括號佢-2加5，括號係有乘號嘅意思啦，所以可以就咁寫
x，然之後我哋寫個加號啦，-3同埋-4都係個係數啦，後面就乘 PQ，咁最終計出嚟答案就係3x 加1個 PQ 啦。咁個1呢，我哋唔使寫出嚟，所以就咁寫 PQ 呢已經可以啦。而呢個亦都係最終嘅答案，冇得再化簡嘅啦。咁所以今堂呢，我哋學咗啲咩呢？學咗化簡多項式第一個步驟，一定係揾咗多項式入面有邊啲同類項，佢可能有一組嘅同類項、兩組嘅同類項，甚至乎三組嘅同類項。同類項嘅條件我哋亦都重溫咗啦，就係邊數同埋嗰個指數係要一樣嘅。好啦，咁今堂嘅數學 online 堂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畀心機學習同埋溫書。